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，歡迎收睇 Apple TV 嘅頻道啊！我而家就身處於荃灣嘅千色匯廣場啊！我諗荃灣嘅居民都好熟悉呢度㗎啦。咁咧，香港人咧依家咧都有一種北上嘅熱潮啊，都好中意上大陸、返大陸吃喝玩樂嘅，因為消費啊、飲食啊、住酒店啊都會比較平好多嘅，所以咧都好受香港人嘅歡迎，都中意北上吃喝玩樂啊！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就位於荃灣嘅德海街啊，隔離咧就係德華公園啊。咁咧嚟到德海街咧，呢度咧搭車上大陸啊，返國內都係非常之方便㗎，因為咧好多過境巴士嘅公司咧都集中喺呢條街上面嘅。咁啊，除咗永東啦，永東就喺如心廣場啊，唔喺呢一條街啊。咁呢度有咩直通巴公司呢？分別有前面嘅環島中港通，仲有中旅社旗下嘅中旅巴士啊，後台相當大啊，大公司嚟㗎。仲有前面嘅粵港直通巴，排名不分先後啊。咁呢，就喺德海街就集中咗3間過境巴士公司啦。咁所有巴士公司呢，除咗喺實體門市購票之外呢，我哋仲可以喺網上購票㗎喎。可以登入佢哋嘅微信小程序啦，或者支付寶購票啦。咁呢，微信支付啊、支付寶啊、銀聯卡呢都可以付款嘅。講緊就係中旅巴士啦。咁呢，佢哋嘅巴士呢，遍佈大灣區啊。咁啊，珠海啊、江門啊、中山啊、深圳啊、佛山、廣州呢，全部都可以去到嘅。而所有巴士啊，唔同公司咧就泊晒喺德華公園旁邊呢條德海街啊。嗱，咁而家就見到有3架車啦。咁咧全部都係去口岸啦，一係深圳灣，一係就蓮塘口岸。咁翻嚟環島中港通又點樣呢？其實佢哋去蓮塘口岸咧價錢都幾低喎，只需要25蚊啫喎。咁咧30分鐘一班啊。咁咧25蚊，快捷方便都係超抵啊！而且環島中港通咧，每天嘅班次咧超過600班嘅，每日都係嘅。咁啊，廣東省主要嘅城市啦，見到啊遠至清遠啊、肇慶啊、廣州、佛山、東莞、深圳、惠州、雲浮、中山、江門、珠海、澳門、香港啦，咁見到啦。咁淨係佛山啊，都有好多嘅落車點嘅。咁落車點就去廣州就見到有6個落車點啦，東莞咧同埋香港上車點都多啊，唔單止落車點啊，澳門、珠海、江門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有時未夠鐘上車咧，有時通常都上晝出發㗎嘛，咁都會揾啲嘢食啦，咁睇下呢度有咩食肆啊。前邊呢度咧有間餃子鋪頭啦。或者行前少少啊，已經有間萬寧啦。咁咧，如果有需要咧，國內有親戚嘅買奶粉送俾親戚，咁咧都係好方便嘅喎，可以買奶粉帶上車啊。仲有啊，出發之前可以中意食米線嘅，就可以去前邊呢間譚仔啦。譚仔喺香港嚟講都算幾出名啦，係咪先？咁而我阿強自己咧就中意朝頭早啊，早上出發嘅時候咧，就中意去前邊呢間紅豆冰室食早餐啊。我幾中意食佢哋嗰啲沙爹牛麵嘅，唔錯嘅。咁橫掂都係嚟到德海街啦，咁我哋就睇下呢度附近有咩店鋪啊。玩到盡頭見到呢邊前邊有生果鋪啦、便利店啦，同埋裏面有一間小食店嘅。尤其是前面呢間小食店呢，全部都係賣啲香港特色、獨當一面嘅街頭小吃啊，例如格仔餅啦、雞蛋仔啦、煎釀三寶啦、呢個燒賣啦、魚蛋啦、糯米雞啦、腸仔啦、炸雞髀啦。估唔到呢度有炸蠔餅喎，呢個就比較特別啲啊，炸蠔餅。即係唔係度度都有嘅，呢個係。或者呢邊呢啲水果店啦，見到呢都好受街坊歡迎嘅。見到啲水果呢，咁賣相都係算係幾新鮮啦，而且呢價錢都唔貴啊 ，OK 啊。前邊呢邊呢仲有間水果店啦，呢間呢就比較大啲喎，大過頭先嗰間啊，係咪先？好多種類新鮮嘅水果啦，都好受街坊歡迎嘅。其實走到嚟巷仔咧，都有好多食店嘅。咁有一間咧特別需要講兩句啊，德發龍粥麵店啊。咁其實咧依家咧食粥嘅地方咧，粥鋪就買少見少啊。我就覺得係買少見少啦。海皇粥店都執咗啦，都依家都
唔係度度有得食粥啊！咁我想講咧，就係呢間雲貴川風味啊，好多人排隊啊！咁咧呢度食嗰啲雲貴川風味嘅米線咧，都係好出名嘅，好受歡迎嘅。尤其是佢嗰啲酸酸辣辣嗰種味道咧，真係好過癮。咁見到有啲人拖埋喼嚟食啦，咁咧可能小紅書介紹過啦，見到佢咧睇下價錢，一味就40蚊啦，兩味就係49蚊啦，三味就係58蚊，四味就係67蚊啦。咁咧有紅腸啊、豬頭肉啊、貢丸啊、豬脷啊、腐竹啊、酸菜啊、魚蛋啊、雞翼尖啊、腩肉啊、酸辣雲吞啊、炸醬就係米線都有咁多種喎，酸辣啊、小鍋啊、炸醬臘肉雲吞啊、豬肚米線啊，咁啊價錢就係咁啦，同大家睇下。咁啦，就喺路口呢間咧德發粥品專家咧，平時我都中意嚟呢邊食粥嘅，尤其是咧我每次嚟嗌佢哋啲艇仔粥啊、牛腸啊，咁我都中意坐喺度慢慢食嘅。加上佢哋粥品種類有好多啦，艇仔粥都係22蚊嘅啫，都唔貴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我阿強又報告完畢啦，嚟到呢個德海街啊，介紹咗呢度嘅坐巴士直通巴返大陸最方便嘅方法啦，同埋德海街周邊嘅鋪頭啦。咁咧基本上咧德海街就係呢啲啦，有啲粥鋪啊，同埋一啲過橋米線啊，都係幾好嘅。尤其是過橋米線嗰度咧，就幾多人排隊食，大家頭先都見到啦。咁好啦，今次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